Hi，我係 Frank，我代表 YCTI 咧介紹我哋 Next Generation Cloud ERP for SME 針對中小企嘅一個 ERP 方案。我哋 team 主要3個人啦，Frank 即係我啦，Sophic 同埋 Jordan。我哋本身喺 IT 呢個行業做咗好多年㗎啦，咁都 serve 過好多大嘅客戶啦 project，咁同埋 product 都做過唔少。咁今日呢個方案呢，其實針對嘅就係中小企佢喺實施呢個 ERP 同埋 AI 方面呢，係遇到嘅困難，咁我哋希望係解決咗佢啦嚇。咁而且加上 AI 嘅呢個呢，其實產生咗一啲即係好多嘅機會嚇。咁我哋要做嘅方法呢，其實就將過往一啲好痛苦或者好複雜嘅一個實施嘅流程呢，將成件事簡化，將成本撳低。咁令到即係中小企更加容易可以用到呢啲嘅即係呢啲咁嘅科技。然後我哋嘅方案呢，其實就幾個亮點啦。第一個 cloud base 呢個就一定要噶啦。咁仲有一個呢，就係我哋提供呢個 no code 唔需要寫曲嘅一個 configuration tools，包括埋可以做好多嘅 customization。咁我哋將成個 customization 嘅事情呢，簡化咗好多，有相當一部分咧客戶自己都識做嘅。可能複雜少少嘅，咁我哋會幫佢做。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快，亦都可以減低成本啦嘅一個方法嚟嘅。咁仲有一個就係個 mobile 我哋係會呢個做緊嘅。仲有一個咧就係 RAG AI，咁陣間會講啦嚇。仲有嘅就係啦，咁然後整體咧，我哋一路撳低個成本。呢個就 ERP 嘅一啲 feature 啦呢個可以去睇下，要有嘅都有噶啦。咁呢個 cloud base mobile 頭先講過，我哋做緊。喺6月尾同埋9月尾咧，會分別 release 2個 version。咁同一個 app 嚟嘅，咁我哋就一個 module 咁做上去。呢個 RAG AI 嘅 search 咧，其實就係將企業嘅一啲 document 或者係 knowledge 咧，可以通過 AI 嘅方法，就整合到一啲系統裏邊，咁樣去用呢啲咁嘅 knowledge。而家暫時咧就係我哋喺 Azure 上面去標嘅，咁所以個成本咧係比較高少少。咁一個 instance 一個月大概2萬蚊美金啦。我哋個 target 係喺年尾之前咧撳到50蚊美金一個月一個 instance， 撳到呢個目標，咁就應該可以推啦。而且即係我哋相信會比較受歡迎嘅。咁我哋嘅目標咧好簡單嘅，就希望先做好香港呢個市場啦。1年內做幾百個客啦，咁第2年可能過千，做到呢個目標咧，先至再考慮去 expand 到其他嘅市場。整體咧香港嘅 ERP 個 market 係幾好嘅因為香港中小企比較多啦，然後對一間 startup 嚟講咧，即係呢個市場嗰兩個已經夠噶啦。仲有係保證到每年都係有個增長嘅。加上呢個數字化同埋 AI 嘅呢個趨勢咧所以整體嚟講係幾樂觀嘅。我哋嘅商業模式咧就 online 就 subscription base 啦呢個唔多講啦。另外一個 offline 咧就係同 partner 一齊去即係發展啲 partner 咁樣去做，因為啲 partner 咧佢有佢自己揾客嘅方式嘅。我哋會俾足夠嘅空間去做 mark up 嘅。通過 partner 去做嗰啲咧，可能啲 project 會有多啲嘅 customization 啦。或者要做一啲額外嘅 service 亦額外嘅 development 咁樣。但係呢個咧係一個 offline 合作嘅模式。仲有一個值得一提嘅咧，就係政府嘅資助，即係例如 BUD Easy 呢啲，我哋都會協助客戶去申請嘅，因為本身係 cover 呢個 ERP 呢方面嘅建設。對客戶嚟講一件好事啦又可以即係用少啲錢。仲有第4個咧，就可能有啲 add on 或者賣嘢，呢個就未來嘅事啦。個 roadmap 其實頭先都有提啦。我哋排到今年年尾嘅啫，3月份已經 launch 咗嘅 Cloud ERP， 然後6月尾同埋9月尾再 release 2個 mobile。跟住去到年尾咧，就希望將 RAG AI 呢個成本再撳低佢，所有嘢就齊啦。後面就重點做呢個產品嘅加固啦，同埋呢個 marketing 嘅事。多謝。